好，嚟到單元4財務單元4嘅出題部分，咁你見到歷屆嘅試題咧，都係咧呢一課咧係出得比較多同密集嘅。咁尤其咧喺過去裏邊咧，你見到咧係出得咧比較，即係講緊咧都係咧2分，其實都唔止添嘅，有好多時候咧都係講緊6分至到10分嘅，係啦。咁所以咧你可以留意咧，其實近年係出少咗嘅，咁會唔會今年咧就亦都係平均翻多翻少少咧？係啦，咁你咧都可以留意下。咁我就用咗顏色去分辨嘅，粉紅色係即係嚟年係比較熱門嘅，其次係綠色，跟住咧就係黃色。咁我哋咧先睇一睇正現值啦。正現值咧喺過去咧一定係一個熱門嘅題目嚟㗎。咁其實咧好少會話唔出嘅嗰一年，咁隔年咧就會出一次。咁但係咧點解近年係出少咗咧？咁有可能咧其實佢擺咗喺必修單元度出，咁但係咧選修單元咧我哋絕對唔能夠輕視啊。咁所以呢一度咧我哋絕對要知道咧就係原來正現值我哋呢一度咧係一種比較嘅題型嚟嘅。點解用佢嘅一個方法評估係比較可靠啲啊？咁我哋一定要咧識得解嘅。咁所以咧記得今年咧我哋要多啲預備正現值咧佢嘅好處係啦。咁其次啦，我哋再睇下咧就係會計報酬率啦，同埋內部報酬率嚇呢兩個嘅比率咧，其實喺過去嘅4年咧都好耐係未出過㗎。咁喺當中咧都算係咧可以話係一個要預備下一個比較熱門嘅地方啦，係啦。咁而回收期咧，咁某程度都可以話咧係隔年咁出嘅。咁但係上年咧都已經出咗啦。咁所以呢一度咧自行咧去預備下即係或者去睇下自己嘅時間分配啦。非財務因素咧，我哋都話咧，其實過去12年咧係出咗1次，咁而且咧係出咗4分，咁所以咧你自己都可以判斷下非財務因素咧，我唔係太特別擔心，因為校內試咧我哋經常咧都係預備都測得好好嘅，咁我哋咧而家咧就試下按次序咧去做一個小嘅重溫先。好啦，呢一度咧我哋先睇一睇咧就係一個嘅sorry 啊，第4課係啦，咁我哋先睇一睇咧非財務因素，好快咁過一過啦。非財務因素咧，其實係講緊乜嘢咧？條題目咧就話佢依家有一個投資嘅項目嚇，或者有筆錢要用喺某個方面嚇，可能係機器設備啊，或者喺當中係起一啲嘢。咁咧，我哋唔係淨係考慮咧，其實嗰個投資嘅評估嘅計數計下抵唔抵嘅。其實我哋要睇下咧，佢會唔會呢一個係幫助到我哋滿足法規啦，或者一個行業嘅標準，即係唔係犯法，但係行業個個人都用嘅時候，咁其實呢一個係行業嘅要求嚟嘅。好啦，呢兩個 point 咧，我建議你咧揀一個 point 嚟寫就夠啦。咁另外咧就係提升形象同士氣，咁呢度咧記住要扣題。咁其實提升形象咧，其實離唔開咧，我哋要俾啲形容詞，就係佢譬如係關心員工啦，佢譬如係一個行業嘅領導者啦，都係一個嘅形象嚟嘅，係啦。咁所以咧，你留意到咧，就係話有啲嘅公司佢可能咧做一啲嘢係幫助員工或者係為員工福祉咧，咁就係好明顯係關愛員工啦。咁但係咧，如果佢做一啲嘢咧，係令到咧啲客人咧有一個印象咧，就係佢係好強大嚇，即係佢嘅喺個行業係一個領導者嚟嘅。咁所以咧，大家都想即係幫襯佢啦。呢一個咧，我哋就叫做咧行業嘅領導者嘅形象啦。咁所以呢一度咧，我哋舉個例子就係之前講周大福啦，佢咧四圍都會係巴士有廣告啊嚇，或者咧喺做好多嘅即係可能旗艦店啊嚇，咁令到人哋覺得咧其實買佢嘅產品係好嘅，呢啲都可以係一個形象嚟嘅。好啦，至於士氣咧，我哋好多時候咧都係講緊咧令員工咧有一個歸屬感，咁或者咧係佢嘅生產力係高咗，咁從而咧令佢嘅工作咧係有一個滿足感。咁呢一度咧，我哋會有少少同人力嗰啲嘢相似嘅。咁呢一啲嘅都係非財務因素咧要考慮嘅嘢嚟嘅。OK。好啦，咁跟住咧，我哋睇一睇咧投資評估法咧嗰4個方法裏邊咧有唔同嘅公式嘅，係啦。咁我哋咧見到咧呢一堆嘅公式咧，其實我哋即係喺呢一度咧就主要計算落手落腳計咧就係正現值，其次咧就係回本期。咁另外其他嗰啲咧其實佢都係 given 俾我哋嘅，咁我哋只需要比較就可以啦。咁但係大家咧記得去答嘅時候咧，以下嘅內容咧就非常之重要啦。
我哋話今年咧比較熱門嘅咧就係淨現值嘅評估方法。咁其實咧佢好大機會咧會問你點解淨現值係好啲嘅。咁我就想你咧記一記以下3個方法。第一個準則嚇就係咧淨現值咧佢係最可靠嘅。咁點解可靠咧？第一就係因為佢係同企業嘅資產價值直接掛鈎或者直接相關。咁我哋嘅解釋咧就要有一個 keywords， 就係話其實淨現值嘅計算方法咧係用即係嗰個嘅金額金錢嚟到去表示嘅。好啦，咁既然佢用金錢嚟表示咧，就係即係話咧，其實計出嚟嘅結果係每投資1蚊能夠令公司嘅淨現值或者我哋叫做咧係資產嘅價值係會上升幾多嗱，所以咧佢係最可靠嘅。咁我個解釋咧就同佢個單位有關。咁如果佢叫你同譬如會計報酬率做比較嘅，咁你就話咧會計報酬率咧就唔係用金錢做單位啦，佢係用百分比。咁所以咧就未能反映公司嘅資產價值上升。咁我哋比較嘅時候兩邊講都圍繞住呢個準則就可以啦。咁呢一度咧我再打粒星，記得去好好預備啦。好，另一個嘅比較準則咧就係考慮金錢嘅時間值。其實咧我哋講緊淨現值同埋內部報酬率咧都有呢個特質嘅。咁所以如果你有淨現值同回收期比較咧，就可以用呢個 point 啦。因為淨現值咧佢係考慮到將來嘅1蚊係少於現在嘅1蚊嘅。我哋講緊佢嘅價值。咁所以咧，我哋嘅解釋咧，第二個 keyword 就係話，其實佢係運用咗資金成本進行貼現嘅。咁但係可能講緊回歸歸本期咧，就沒有使用或者沒有考慮到金錢時間價值啦。咁即係話咧，其實佢唔夠準確啦。咁呢一度咧就已經完成咗2個比較2個分段嘅啦。如果你仲有時間咧，其實你可以諗一諗咧，其實歸本期咧都基本上咧就係佢最大嘅弱點，就係佢係冇考慮所有現金流，但係其他3個比較方式咧都有考慮所有現金流。咁但係咧歸本期咧就喺佢歸本後咧，其實係冇考慮嗰個嘅現金流噶啦。好，咁所以呢一度咧都要留意翻。好啦，咁其他咧就分別係容易理解啦，容易計算。其實容易理解咧就好簡單嘅啫，就係逢親佢用百分比去表達個結果咧，都係容易理解嘅。咁即係話咧頭同尾都係容易理解，同埋咧嗰個嘅歸本期都係容易理解嘅。咁但係呢一個點咧，就對於淨現值嚟講咧，就係最難去理解到嘅，係啦，因為呢一個字眼咧，其實佢呢個單位咧係未學過財務嘅人咧係唔識嘅。咁你寫翻呢一句説話咧就可以答到噶啦。好啦，咁我哋做咗一個比較之後咧，我哋就睇一睇評論題。其實評論題過去咧都係講緊咧8至12分嘅。咁但係今年就係咪好熱門咧？咁大家自己去睇翻個即係試題表咧，其實你會見到都可以話係有機會嘅，因為咧10分題咧最近呢4年咧都冇出過嘅，1、2、3、4、5年都冇出過嘅，係啦。咁但係過去咧都係講緊咧係差唔多4至5年啦先出一次嘅。咁所以咧大家都可以去留意下個評論題要點樣做啦。咁但係以我所知，大家都係避開佢嘅，係啦。咁但係如果你話我真係想做評論題咧，第一你要記住你要寫咗個 point 啦，跟住寫嗰個嘅方法其實係咩意思嚟嘅。好啦，跟住咧你要舉例嘅時候咧，你又表達咧就係佢越高係咩意思咧，越低又係咩意思啦，係啦。咁裏邊咧你都可以講一啲嘅原因或者即係喺當中去比較下。咁所以咧留意下，其實佢好大機會咧係結合咗咧就係佢可能咧抽2個出嚟佢就唔問晒你4個喎，跟住咧就要你咧係寫個8分題。咁你咧就要寫嘅準則咧，可以係多於1個準則進行比較。咁如果係咁問咧，其實講真條題目就唔係真係咁難嘅啫。我成日都講啦，8分至到10分題嘅12分題都好啦。其實只要你手上面有4個 point 咧，其實嗰一個題咧，其實你已經值得去寫㗎啦。好啦，咁跟住咧，我哋再睇一睇咧，下低就係投資方法嘅局限。咁投資方法嘅局限咧就比較冷門嘅，其實就係話佢哋嘅弱點嘅啫。咁好多時候咧都同翻頭先嘅準則咧拼埋一齊考嘅。咁但係咧我都想提一提咧，今年比較熱門嘅淨現值方法啦，同埋咧喺當中咧你見到淨現值咧佢要揾個貼現率咧個時間係即係要花費大量，有一個 keyword 就係人力物力，可能要去唔同嘅銀行比較啦，咁所以咧就好難去揾到出嚟嘅。
其次咧就係我哋好難比較咧唔同年期嘅風險，即係咩意思咧？即係話咧，我哋將有一個唔同嘅現金流入咧做一個貼現，但係其實我哋有時咧可能未能夠加入咗呢個經濟風險嘅元素嚇，咁所以我哋唔知道係咪真係最後係攞到呢個現金流入。咁呢個例子咧，其實喺其他嘅項目裏邊咧都有機會係用得着嘅。咁希望咧呢一部分咧嘅預備咧，大家能夠咧係更加精準啦。